房間裏已經晚上11點，女主角嘉欣坐在書桌前，面前堆滿咗未完成嘅作業，但係佢卻一直望住手機屏幕，手指快速滑動，根本就冇想做功課嘅意思。咦，11點喎，但係我功課仲未做晒，算啦，都係玩多一陣手機先再做啦。嘉欣已經咁夜落，仲唔瞓覺？你係咪又喺度玩手機啊？你呢排晚晚都玩手機，晚晚都咁夜瞓，想點啊？哎呀，媽咪啊，我睇多一陣就瞓噶啦。你睇下已經幾點啦？聽日仲要返學喎。你而家高二，最重要嘅就係睡眠，知唔知啊？手機可以聽日再玩噶嘛。好啦好啦。第二日，教室裏，老師正在講台上講課，嘉欣卻趴在桌子上，疲憊不堪。醒啦，嘉欣，做咩事咁眼瞓啊？你尋日係咪又熬夜玩手機啊？吓，我冇啊，老師。你睇下你啲黑眼圈都要跌到肚臍啦，超明顯啦。知道啦，肯定係我琴日玩得太夜啦，而家啲精神都冇，死得啦。嗱，玩手機咧可以適當放鬆，但唔可以沉迷嘅。你睇下你而家嘅狀態，點樣學習啊？老師，我知道錯啦。放學後，嘉欣同小鄧一齊坐喺操場聊天。嘉欣手裏面攞住手機，但係佢沒有打開。睇住佢一臉煩惱嘅樣子，小鄧不禁問道：嘉欣，你最近係咪壓力大啊？我見你呢排都係咁嘅狀態，你有咩心事可以同我講喎？唔係啊，但係我每晚都控制唔住自己玩手機咯，仲要玩到1、2點，每日返學都冇精神，我感覺好似被手機操控住咁啊！哦，原來係咁樣。咁其實手機只係工具嚟嘅啫，唔可以讓佢主宰我哋嘅生活。我哋可以一齊制定計劃啦，合理使用手機嘅。例如，我哋可以製造一個時間規劃表。我之前都係成日熬夜玩手機，之後功課又做唔完，上堂又冇精神。但係做咗呢個計劃表之後呢，我就好似開咗竅咁，而家超級自律，超級早瞓，功課都可以按時完成啊！啱喎，我可以整一個時間規劃表，咁我夜晚咪可以自律用手機咯。係啊，我哋而家就開始制定啦。我書包裏面啱啱好有模板。好啊，從今日開始，我要學會自律，唔會俾手機影響咗我嘅生活同埋學習噶啦。係啊，嚟啦，我哋一齊嚟整啦。好啊，我相信我一定得噶。